好多家長又會提到咧，哎呀個小朋友成日講大話嘅咁樣。好啦，但係咧我哋試下咧，又將佢回帶，將個小朋友變翻好細個嘅時候。有陣時我哋話越年幼嘅小朋友咧，佢係越活喺當下嘅喎。好多時佢做咗嘅事咧已經過去咗嘅，有機會佢可能真真正正唔記得咗嘅。舉個例，問佢講：咦，你食咗糖未啊？咁樣，佢而家係冇食到喎，於是答你冇啊。跟住父母發現唔係喎，你啱啱咪食咗咯。好啦，咁於是就會覺得個小朋友咧講大話。嗱，記住啦，越年幼嘅小朋友咧越活喺當下嘅。咁佢越活喺當下咧，你問一啲關於過去嘅事咧，有機會佢真係會唔記得、唔醒起、諗唔到嘅喎。咁所以啦，如果對於咁年幼嘅小朋友咧，佢明明食咗粒糖，然後話俾你知冇食喎，咁唔好怪責佢咧講大話啦。倒不如話翻俾你知有時間噶嘛。啊，頭先我留意到咧，你1個鐘頭前咧食咗一粒糖喎。其實你幫個小朋友理解啲咩咧？啊，除咗當下、過去、之前做咗啲乜嘢啊，發生咗啲咩事啊，其實有機會咧，當父母問佢咧，佢就會諗一諗，啊，食咗咯咁樣，因為佢去回顧佢之前有冇做過嘛，而唔係咧即時發覺而家冇喎，就得你冇喎。咁呢個係要好重要要留意嘅父母。好啦，另一方面啦，有部分小朋友咧，可能咧有啲事佢錯咗，佢講咗出嚟，於是得到啲責備喎。於是咧，當佢再錯嘅時候咧，佢可能腦袋就會諗起咧一啲唔開心嘅片段啦，例如俾爸爸媽媽話啦、鬧啦。好啦，基本上一有呢種擔心嘅感覺，就好想避開，就好想否定，好自然就話冇啊，唔係我啊咁樣。好啦，作為父母喺呢刻咧，俾個空間個小朋友，佢講冇唔係代表佢講大話，只係佢怕一啲懲罰，怕一啲責備。所以咧，如果父母你發覺咧，當你可能問佢做咗功課未啊？做咗啦。然後你發覺，咦？點解只係寫一行或者冇做過嘅？喺呢刻就唔好即刻同佢講，你又講大話啦。倒不如話俾你知，係啊，我明白咧，你咧啲功課咧喺你眼中咧係做咗，但係而咧台面上咧冇寫過喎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要做咗佢啦。咁樣咧，我哋知道咩咧？教翻佢啲事點做。至於佢同先嗰句説話，我寧願帶得輕啲，好過將佢呢樣嘢咧標籤為講大話。咁佢會睇成咩咧？哎呀，我咧要避開嘅時候咧就要講大話啦。而我哋係想教導一小朋友積極面對啊嘛。可能一啲做錯咗嘅事啊、唔識做嘅事啊、做漏咗嘅事，我哋倒不如擺個方向就係做翻好、改翻，而唔係喺佢嗰句否定嘅説話上邊咧，對小朋友成長咧嚟得更加好嘅。